咁今日咧我就喺置地廣場呢度。咁置地廣場咧就係一個好多嘢食嘅地方，亦都係我比較少嚟嘅一個 mall 咁樣啦。咁呢個 mall 都幾大嘅。置地廣場咧，佢呢一度咧就冇 show 晒佢啲餐廳。咁佢嘅 parking 咧都幾多，都係 Richmond 咧，我覺得都算係幾大嘅一個 parking lot 咯。咁呢度咧就有啲海鮮酒家啦，前面我都冇食過。然後有一個非常之大間嘅間食記，咁隔離嗰邊咧都有好多嘅餐廳嘅。咁今日就只係帶大家去睇下咁樣啦，行過下咁樣。基本上嚟到呢度咧就已經揾到 parking 噶啦，好少揾唔到嘅，除非你好 specific 咧，你要食某一間餐廳。然後嗰間餐廳咧有大排長龍，你都食唔到嘅啫。如果係另外一邊就容易啲啦，係啦。咁下次先行呢一度啦。我哋今日食呢一間米線咧，就係叫有米。我喺佢哋新開張冇耐嘅時候咧，我諗都係過人潮嘅時候，我哋就去食咗一次嘅，同朋友去食。咁有米咧就喺呢個街嗰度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咗 Richmond 其中一個 house 嘅路行啦。我哋而家咧通常放狗咧，如果有心機揸出去咧，我就會去啲 house 啊，或者啲 townhouse， 都大多數都係去 house 嘅，因為佢啲路比較闊啦，好多 parking 嘅。咁我哋而家個附近環境就係咁樣噶啦。之後哈達咧就喺度周圍行緊，喺度幾開心。即係我哋而家一日咧，其實都放一次咯，至少。咁所以通常一係就樓下啦，一係就有心機揸出去，天氣好嘅話，尾又唔攰咧，就會嚟即係 house 嘅地方。揾咗咁多 house 嘅地方咧，呢一個地方呢個 area 咧都係幾好嘅一個地方，因為佢啲屋咧，即係我哋又可以行下睇下屋啦，然後又可以環境又幾舒適，又幾乾淨咁樣啦。即係大家睇到一啲屋咧都係非常之靚啊，起得。我哋之前放狗咧，其實係主要係喺海邊嘅，即係例如 Gay Point 啊，又或者可能係近海嘅地方啦，嗰啲 trail 啦。但係發現咧，嗰度係非常之多蚊，非常之多昆蟲。但行嘅時候咧，就會整污糟成個身啦，因為啲灰塵啦。然後咧，我又係咁俾蚊咬啦。我尾咧試過俾2-3隻蚊咬咧，嗰啲蚊係超毒嘅咯。佢係咬完我哋咧，係即刻可以係腫晒啊，扭親隻腳咁樣咯，所以係好誇張嘅件事。佢嘅同伴啊！識朋友，Hello， 好小哦。他多大呀？8個月。哦，那還是個寶寶。對。小寶寶。也有人喜歡跟他玩。哦，不會，他們倆看起來還玩得挺好的。因為他就很活潑啊，然後但是8個月他確實是活潑的。你們家有別的狗嗎？沒有。哦，那他可能就是，這就是為什麼他出來就特別想玩。對，然後也不懂得怎麼去社交禮儀。對，他快要絕育啊，下個月。第一次有狗跟他玩這麼久，對，每次就是玩一下，然後轉身就走了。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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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謝謝你跟他玩。沒事，有機會在這遇到繼續玩。好吧，謝謝。再見。拜拜，好啦。係啊，啱啱有人同你玩啊，仲要第一個男仔啊！啱啱你先同佢講話，不如搵個男朋友咯，唔係生 puppy 嗰隻喎，係嗰啲純粹係同佢玩嗰啲男仔喎。哈達聞一聞草地咧，佢就可以暈幾個鐘噶啦。佢而家搵到心儀嘅男仔咧，佢就會咧屙尿啦。就算屙1-2滴咧，佢都會屙。但係佢好少喺出面去大啦，通常都係屙尿。即係而家咧聞得耐嘅話，就應該差唔多屙噶啦。大家可以見證住佢屙尿嘅時間。屙咗2滴啦。哦，呢度已經屙咗啦。哎呀 ，miss 咗添。真係得2滴。哦。因為佢啱啱已經去咗食嘢添，仲要係時候走啦咁要。咁我哋啱啱咧食有米啦。咁我第一次食有米嘅時候咧，同朋友去食嘅，喺個開張冇耐過人潮嘅時候，我哋先去食啦。咁我覺得有米咧，佢嗰陣時食係，我覺得係正常啦，真係冇咩太大嘅特別。有一日咧，美美就問我會唔會試下有米啊？之後我就同佢再試咗一次，我就發覺有米咧進步咗好多，同埋佢好食咗好多。個米線咧都係好有嗰個味啦，唔係嗰啲咧米線同湯分開擺嗰啲。然後佢腐竹咧好入味嘅啦，呢樣嘢我都係幾 appreciate 嘅。個米線咧，佢有啲煙韌嘅感覺嘅，即係同我出面食嗰啲米線係有啲唔同嘅。
最出色嘅就係佢嘅奶茶啦，佢嘅奶茶咧係好好飲咯，之後佢係嗰啲溶咗冰咧嘅凍奶茶都唔會話真係突然間淡晒嘅，佢係用嗰啲鐵鏽杯啊、鋁杯咁樣啦，之後佢可以 hold 住嗰個凍奶茶嗰個溫度咯，即係keep 住凍咯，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一杯奶茶啦。小食咧，我之前試過雞翼，第一次食嗰時，我覺得雞翼咧就偏淡味，正常啦。即係你話如果用淡仔去比較嘅話咧，就冇淡仔咁好噶啦，因為淡仔已經做得好成熟啦嘛，同埋佢都係大財團，雞翼方面都有進步嘅空間嘅。而我哋今日食有米咧，其實都係食咗第4次、第5次。佢嗰個魷魚酥咧係非常之好食咯。咁啊魷魚酥係9蚊啦，咁佢一開始嚟到嘅份量咧唔算好多，然後佢出面我望落去咧，就出面嗰一層咧炸得唔係好多，咁就望落去有少少似薯條。食落去魷魚酥咧好好食嘅咯，好煙韌。佢唔係嗰啲平時我哋食魷魚酥嘅好似香口膠嘅口感啦，佢係真係好香，好似啲芝士咁樣咧。我覺得我個湯都幾好食咯，同埋我都係好中意佢個奶茶咯，個奶茶又真係好好飲，我覺得係好食嘅，所以我哋先會係咁翻去食，唔好同淡仔比較咯，咁樣就 OK。其實唔行淡仔嗰個路線反而更加好，可能佢會有一日會揾得出自己更加獨特嘅一個調味或者味道咁樣都唔出奇。我覺得佢個環境咧都係我非常之中意嘅一樣嘢嚟嘅。即係通常啲中式嘅餐廳或者啲茶餐廳咧，佢哋都係偏向比較逼夾啦，啲位係有咁炸得咁窄。啲凳有咁唔舒服，得咁唔舒服嗰隻㗎，但係佢咧又唔係嘅喎，佢啲台凳咧係木做㗎啦，之後啲凳咧都係坐得幾舒服嘅，然後成個環境咧都係好闊落、好乾淨、好光埋，佢嘅樓底都係好高嘅，佢已經特登擺咗個好似假天花咁樣咧，擺啲燈定唔知咩，之後成個環境都係比較鮮色啊、橙色，咁我覺得啲台凳嘅位置都 OK， 都幾多，所以佢人與人之間食嘢嘅距離咧都幾好咯，幾中意佢嘅環境咯，即係坐得舒服，同埋冇一種要趕客嘅感覺啦，即係有啲鋪頭咧，其實你食下咧，你會 feel 到佢好似就係要趕你走咁樣噶嘛。但係佢哋啲員工都係好 friendly，好似啲家庭生意咁樣嘅感覺。即係我都見到佢哋咧都好努力喺度做嘢啊，feel 到佢哋做嘢嗰種熱誠嘅。懷疑哈達食果實，但係唔知佢食咗咩果實。佢成日都係咧趁你唔留意嘅時候咧，佢就突然間喺草地嗰度食嘢，一手咁撩開佢個口，然後佢就會反抗。係啊。啊！所以我都推介大家去試下呢間米線嘅，同埋個價錢方面咧都係正常嘅價錢啦。咩事喺度掠地啊？係咪想去呢條柱啊？係咪？我覺得係喎。係啊，知得。哎呀，好得意啊！去啦去啦去啦！係啦，邊度？知你想去啊？佢中意啲柱啊，因為咧佢而家溝仔咧，就係要去啲咁嘅柱咧去識男朋友咯。有烏蠅喎，大佬，唔係烏，有蟲。係睇唔到啊！嗰隻蜜蜂啊 ，BB， 蜜蜂啊，唔聞啊，唔聞啊，唔聞啊，走走走。係。蜜蜂啊，你睇邊蜜蜂小狗？係蜜蜂小狗就腫咗。做咩又企喺度啊？OK，佢想去棵樹度喎，俾佢接觸下呢個地氣咯，接地氣。OK 人哋啫，唔 OK 啊。哇，平時就係咁啊，希望可以影到屙尿俾大家睇。食樹葉啊！同埋佢而家大隻咗啦，哈達。以前佢好似張 A4 紙咁樣咧，就係俾風吹走。但係而家咧，佢係肥咗好多啊，肥咗成幾個圈。唔係肥啊，係大隻啊。大隻係啊，之後咧，佢唔肥噶。哦，之後佢而家就好似長一啲啊，越嚟越長咧，咁佢就可以再又長啲又大隻啲，咁安全感啊大啲。哦，屙尿啊！哇，好 Q 啊！影到啊！佢個一滴。哇！我揾唔到咯，大家揾唔揾到？一滴尿咯，一滴尿。揾唔到，又有見到朋友咯。She's still a puppy. She don't know how to play. 就唔好啦，唔好玩啦，唔好玩啦。我怕人哋嬲啊！唔好啦，唔好啦。係啦。
咁美美咧之前咧就上咗2日嘅 grooming 堂啦。美美之前好似半年前都有上過第2個老師嘅。我 Westie 嘅嗰啲掹毛啦，然後都係剪嗰啲 poodle 嘅嗰啲型啦，然後學咗Maltese 嘅紮辮仔。都學咗幾耐咯，我見佢第一日咧直情超時添啊！係啊，係啊，之後佢就話嗰個教嗰個人咧都教得幾好，係啊，然後佢都學到好多嘢。因為其實咧美美翻工而家翻到有少少咧，就覺得想學到一啲新嘢，咁所以咧就變相係佢想去上下堂啊，即係咁啱啊有，咁就係進修下咯。即係如果有時候你做嘢咧做下咧做得耐咧就覺得好似停留咗原地啊，所以佢就想去學下。然後就可以睇到即係學多啲嘢咯，就唔會淨係好似即係一個 routine 咁樣係咁 loop 咁樣咯。因為你中意學嘢，所以即係之前grooming佢係學嗰陣時候咧係幾開心嘅一件事咯。但係當做嘢嘅時候就可能會沉悶咗啲，所以就要刺激下佢咁樣。咁所以佢可能去某程度上去到一個佢覺得自己去到一個樽頸位咁樣。都唔係樽頸嘅，但係即係日日對住嘅時候咧，又冇乜新嘢嘅時候咧，就會悶啲咯。但係上一上堂咧，就好似有啲嘢刺激，然後你就會開始諗下咁樣咯，咁就會有唔同咯。你嗰個諗法，即係就可以睇下人哋係點樣剪或者點樣剪得好啲啊！佢開始攰啦，佢一攰咧，佢一攰咧就會行喺我側邊，就會唔向前行得咁快。佢啱啱係行得勁慢啫，喺呢度隔。咁其實咧，因為我哋養狗嘅關係咧，我哋都即係知道啲狗咧，其實都唔係咁容易教嘅。照顧哈達啦，其實佢有時候都係有啲唔俾掂啲前臂啊，左右嘅前臂，有時候又唔俾摸耳仔。之後要 train up 佢咧，先可以佢習慣到啲鉸剪啊，或者一啲剃嗰啲毛嗰啲機械聲啊。所以我哋養咗一狗幾個月咧，我係深深體會到咧，如果啲主人咧唔係話成日 train 自己啲狗去接觸呢啲咁嘅 grooming 儀器咧，隻狗係好容易會唔想俾你 groom 咯。即係我係覺得即係 groomer 咧，其實佢哋需要隻狗好合作咯，會容易啲咯。美美是一個 groomer嚟講，自己隻狗未必聽自己講，就算我哋不斷去 train up 佢都好。如果係個主人唔識去 train 自己隻狗咧，隻狗係入到去可能會好大壓力啊，唔識去應對一個陌生人，因為始終 grooming 咧嗰個 groomer 都係陌生人嚟噶嘛，所以隻狗入去 grooming shop 而驚咧係一個好正常嘅事。我連隻狗喺邊我都唔知，係咩？次次都係佢，上次都係佢。哦，哈達真係行到攰啦。咁我就要準備翻屋企。佢係嗰啲咧，好似啲即係咧，你馬拉松咧，你咪會即係跑到攰嘅時候咧，你就會行下停下停。即係佢就係咁樣慢慢行，之後就快步幾步，之後佢就慢慢行。做咩啊？你想抱抱啊？你想抱抱啊？係嘛？係咪要抱抱啊？好啦，係咪要抱？好啦好啦，係咪想抱抱啊？抱抱就 sit 啦。我好少咁樣嘅喎你。係啊，真係好少。groomer 真係唔係一個容易嘅職業咯，我會話。唔好睇到真係同動物一齊玩咁樣，其實咧入到去咧，每日都係一個戰鬥階段啊！即係佢每日咧都係翻嚟就係個眼咧黑晒，塊面黑晒，就係幾乖嘅狗都好，都會有佢唔中意嘅嘢，係嘛？都有啲係好乖嘅，其實係一個即係耐性嘅對決咯。你又唔可以令到佢更加驚，咁所以就要係咁試咯，即係咁去慢慢睇下佢用咩方法可以令佢接受到咁樣。要耐心嘅交流會係幾攰咯，唔係淨係同佢鬥力，你係同佢鬥智鬥力嘅。係啊，
係啊，要呃過佢啊。Ada 咧，我哋養咗幾個月咧，我覺得佢係越嚟越可愛，但係佢同時間咧，而家係青少年期咧，成日都有啲反叛啊，唔係好聽你話嗰啲咧。但係咧，有時係有啲嬲嬲地嘅，但係咧又嬲唔過半日定一日咁樣啦。你1分鐘啊落咗氣啦。係啊，咪即係有時候好矛盾咯，即係佢係曳一陣，但係佢又係我又知佢呢個階段係青少年反叛期，所以我又嬲唔落。但係確實嗰下真係興興地咁樣，即係你冇理由嬲一個佢唔識噶嘛嘅細路啊嘛。但係希望佢快啲到1歲定係2歲啊，就可以生性啲，咁就咧唔使成日都要我哋即係擔心咁多啦。到時你就會掛住噶啦，係嘛？係咪啊？係咪啊？咁我哋就下段影片再見啊！大家記得去 subscribe 我哋。好啦，拜拜啦，拜拜。抓蛋。